Hello， 今日冇咁忙咧，又係我做 treatment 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做咩咧？今日咧，我會做一個叫 triple detox 嘅嘢。咁好多人咧都聽過我公司係點樣做班嘅咧，就係洗班啊。咁就唔使用呢啲好先進儀器嘅，我哋用自然療法嘅。咁自然療法會用乜嘢咧？就係會用輕水，會用五行嘅藥酒，同埋會用油溶性嘅。咁點解咧？輕水咧就係愛嚟溶解我哋細胞膜裏邊嘅毒素嘅色素嘅細胞嘅。咁到油溶性咧就係溶解我哋一啲純溶性嘅物體嘅，譬如一啲純溶性嘅護膚品啦、化妝品啦，甚至一啲純溶性嘅藥膏啦，你哋聽過啦係咪啊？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油啦。原來斑咧同我哋嘅油咧係好近嘅。同埋好多時咧係經由我哋嘅神經線咧咁跑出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用油嘅。咁我其實做咗呢邊嘅啦，佢哋跟住我先啱記得細記。咁咧呢邊咧我係做咗一陣輕水同埋一陣酒嘅。咁佢哋用咩做咧？我哋會有一個電場，透過電場嘅開同合㗎。其實細胞膜幾時會打開咧？第一就係有電場啦，第二咧就係溫度升過大約40度咧，細胞膜就會打開。咁你會見到我同事咧就會攞部儀器出嚟咧，就令我哋細胞膜開開合合，開開合合。當開開合合嘅時候咧，佢哋咧就會透過呢有支頻率棒嘅，我哋有支頻率棒喺度嘅，頻率棒喺度啊。咁透過開開合合咧，就會幫我哋將我哋嘅細胞膜咧打開，跟住透過頻率咧就將我哋嘅輕水咧好輕易咁帶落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做少少俾大家睇，好冇？做一陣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個光好似好怪咁，是但啦。好，就咁啦，就咁啦。好啦，開始啦，我哋塞鼻哥去，塞一塞。就呢邊啊！嗱，真係需要兩個同事一齊做嘅係。咁我而家就沖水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咧嗰個電場咧係開開合合咁會拎起，就係等到個細胞膜開同合，咁就等佢將啲唔好嘅污糟嘢啊或者毒素咧咁就清咗出嚟啦。咁呢浸咧係水嚟嘅，我哋都洗幾耐㗎，第一浸水。咁通常咧淺啲嘅斑咧3至到4次咧都應該好淡色㗎啦。咁但係如果深啲嘅，即係有啲人成個空嘅，咁可能你就會長時間少少啦。咁所以成日我都講斑咧，就早啲拎走佢，就冇咧太遲咧先走，咁就好難走噶啦。咁但係呢個過程你又唔痛啦，又冇修復期啦，係咁舒服啦，同埋好平嘅啫，呢啲係幾百蚊就做到嘅嘢嚟㗎。咁如果你想試下咧，就 PM 我啦。